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19年嘅6月14號，而家咧係朝頭早10:03。咁我拍呢條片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喺尋晚啦，因為我哋今朝好早起身啦，嚟咗香港灣仔會議展覽中心 set 場啦，咁我哋有個 event 喺度搞。咁啊，尋晚咧有一個叫做啤梨日報，咁一位先生啦，咁我唔知道嗱，我唔識佢嘅本身啦，我唔知佢咩事，咁佢就講咗一條片，非常之侮辱，我完全唔識佢，同佢無仇無怨。咁佢講啲嘢好難聽，咁我係必須要回應下嘅。咁第一樣嘢先啦，就係話即係佢對我好多指控。咁我想唔好鬧交，理性分析。咁其實今朝咧，我有啲朋友有啲同事咧，佢就同我講：喂 Alex， 你唔好同佢嘈啦，因為嗰啲人唔講理由嘅，根本你同佢嘈都係嘥氣㗎啦。咁我想講咧就係、我希望用我個表達能力可以和平理性講下，即係我盡快啦，時間就係、第一樣嘢咧就係、我自己你話喂立場，譬如話喺呢個逃犯條例立場，我冇立場㗎，我中間路線嘅。不過呢位啤梨大哥啊，呢位啤梨先生啊，冇立場嘅咧就係咩共產黨。嗱，呢個世界咧係唔會有民主嘅，點解咧？你民主派咧，淨係講民主，你唔可以俾中間派或者建制派係有民主。我講一個最大嘅利益衝突就係、今日啱收到消息，逃犯條例咧係押後或者唔出。但其實我非常開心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做生意㗎嘛。我今日租咗個場20幾萬，東京、大阪、上海啲同事全部飛落嚟，又機票又酒店又食。咁佢pass 咗呢個條例呢個唔要呢個逃犯條例咧，咁聽日或者今日咧就唔會有佔中，就唔會堵塞晒啲會展。咁其實我可以做到晒，其實呢樣我好開心嘅，我好歡迎嘅。呢個第一，第二樣就係話呢位啤梨先生就同話我係咩嗰啲學生中槍，我係支持嗱。我重申啊，年青人受傷或者年青人出嚟抗議俾人拉咗或者中槍任何，我係好同情，我係好痛心，我係好錫啲年青人。點解咧？一啲僆仔靚妹10零歲喺度掘磚頭掟，跟住俾人拉咗就去入兒童院，年紀大啲嘅就要俾人坐監，我覺得好唔值，我覺得好傷心。因為點解咧？而家連一啲12、13歲讀緊中一嘅學生都話有自主權可以抗議。我想問，投票都要成年人啦。一個年青人喺最反叛嘅時候，你話你有得罷課，你唔罷課，佢唔識得揀，佢梗係罷課啦。同埋呢個係大氣候喎，你唔罷課，你翻咗俾人打喎喺學校。我想可唔可以香港有一啲聲音就係、嗱，我就要同呢位啤梨，即係呢位啤梨先生咧我就好唔同意你嘅，即係例如係話咩八國聯軍要殺晒啲中國人先至係啱。嗱，我完全唔同意你咁講法。如果佢殺晒啲中國人咧，你冇啤梨喺度講緊嘢㗎。即係我覺得你啲係欺師滅祖嘅呢位啤梨先生。咁仲有就係話嗱，講翻言論自由，我同阿黃國同咧識咗10幾20年。咁啊，黃國同你都知佢港獨㗎啦。嗱，我就中間派，我冇路線嘅，我做生意啫，我淨係想香港安定繁榮，我冇立場嘅，我做生意嘅，你記住，我想香港和平繁榮安定就係咁多嘅啫，我唔希望有人流血，唔希望有人受傷。咁我同黃國同都會有個互相尊重，就係話以前香港好興一句説話就係、我唔同意你嘅立場，但係我誓死捍衛你嘅言論自由。嗱，我同黃國同都會有呢個想法。嗱，佢支持嘅立場我唔同意，我支持和平或者我唔中意民主派點啲學生去死。嗱，呢個係我嘅立場，佢可能都唔認同我，唔緊要，大家有個互相尊重先。但係你啤梨唔係嘅，喂，中間派路線嗱，你講中間派咧？你問我支持咩政黨，我過去就有支持過，我淨係支持阿方國珊嘅啫，因為佢覺得佢係一個好勤力嘅議員，但係佢選咗好多年嘅輸，我覺得好唔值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、佢上個禮拜都有遊行㗎，因為我覺得唔好遊行啦，大家做好香港，唔好有爭拗啦。但係佢都去遊行，但係我哋係咪立場唔同？唔關事㗎，你有自由表達你嘅權利㗎嘛，即係大家係冇問題嘅，即係我追求和平，最好咩都唔好搞，大家努力做人。好啦。回覆翻呢個啤梨先生先，你有幾點咧？我係非常之唔認同你。第一點，你話喂，我佢拍條片出嚟為啲乜嘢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拍條片，我係為我哋啲同事，因為佢喺外地，喺東京、大阪、喺上海、喺澳門，佢唔知道香港發生咩事。
我用我嘅理解能力反映一次個始末就係咁多。你話喂，你講嗰啲內容唔啱喎，嗱冇問題嘅。你話我啲內容唔啱，咁你咪發揮你自己嘅影響力，就講翻你嘅消化，你覺得呢件事係點嘅，你咪講翻俾啲朋友聽咯。大家冇抵觸㗎，我用我嘅消化咗嘅成件事嘅始末，好簡短咁敘述出嚟，有咩問題啫？你話喂，我唔同意我講嘅，咁你咪用翻你嘅敘述，睇翻你啲朋友講咯。我拍條片，我唔係好似你嘅電台咁樣俾公眾睇，我擺翻我喺我自己嘅網站，唔係 sorry，我自己嘅 Facebook。咁你無端端就話我共產黨，其實我完全唔知咩叫共產黨。我由細到大喺香港成長，我一個共產黨朋友我都唔識，我都唔知咩叫共產黨，我淨係知道我係香港人。但係問題就係話，喂嗱，我係香港人，亦都係中國人，呢個係我嘅立場。但係我想同你講嘅嘢就係，你話喂嗱，如果我唔出嚟回咧，就係什麼什麼嗱，好坦白，我就唔識得打交嘅。咁啊，你啊啤梨大哥就虎背熊腰啦咁。但係你個問題就係話，我可以同你辯論，但係問題你辯論我唔贏，你就話要打交，喂咩道理啊？你拗唔贏人，你就要同人哋打交。咁我想同你講，如果你話真係拗唔贏，嗱我而家不如我挑翻你機，嗱我唔識打交，我哋要求辯論。但係如果你話喂要簽生死狀，要打交嘅，嗱我唔介意犧牲我自己。我同嗱而家揾阿黃國同簽張生死狀，你打死我，我打死無怨。嗱你先撩者賤，嗱你打死我，我無怨嘅。我犧牲我自己都唔緊要，因為我覺得你太野蠻啊！你根本係野蠻人嚟。咁我打贏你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好彩我打贏你咧，嗱我點到即止嘅，我亦都唔想傷害你。但係如果我打贏你咧，我唔該你個啤梨日報就收皮，就唔好咁樣講嘢。你打贏我咧，你打到我死為止，我絕對唔會追究。個問題我點解會咁樣講咧？因為我覺得好離譜，即係香港點解會理呢啲人自己走出去馬來西亞食榴蓮，去睇螢火蟲，去玩，跟住喺收音機嗰度喺電台嗰度呼籲，喂你哋啲小朋友啊，一定要出嚟抗爭啊！我同你咧精神同在㗎，因為馬來西亞呢度啲好熱好辛苦㗎。嗱，你哋出嚟抗爭，我哋精神同在。喂，如果你真係愛香港，或者你真係支持你自己立場，你咪買張飛機票翻嚟遊行咯。你有乜理由嗌啲僆仔、嗌啲小朋友拱啲人去死？喂，你嗌你個仔女出嚟去抗爭啊！你冇可能咁唔負責任㗎嘛！如果你講到你自己係人民英雄嘅，咁你有乜理由你喺馬來西亞玩，你唔過嚟遊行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呢兩日咧喺會展，基本上咧我就係受惠嘅。咁仲有就係因為你就話喂，要將你條片擺晒我落去華記嗰度，其實我唔想回應你嘅，但係問題你幾千人衝落去我個華記茶餐廳日本個網站 Facebook， 我覺得好離譜就係所有人咧都妖魔化我。嗱，其實我從來都好錫啲學生，好愛錫啲學生，我覺得佢好無辜。但係你哋而家已經將成件事係扭曲晒，扭曲到咧完全就係話，喂，我係贊成什麼什麼，對唔住，我冇立場，我係想世界和平，我係想我哋香港人咧獅子山精神，一班人和和氣氣安定法。但係我唔知點解而家我喺日本做生意，居然唔係日本人搞我哋，係香港人搞翻香港人。我個立場係好清晰，我係好愛惜啲年青人。我覺得你哋後生嘅時候，你攞多啲時間發奮圖強，做好你嘅工作，做好你嘅專業，或者你哋有啲咩學嘅學問專長，唔好去嘥時間，浪費自己青春，走去瞓車站，走去堵塞條天橋，人哋個車站門唔俾人開。我覺得咁樣係嘥時間咯。點解唔可以去孝順下父母，對屋企人好啲？我就係想講就係話，喺我個網站其實好搞笑，即係喺我個 Facebook。我嗌啲人，如果你哋真係中意遊行，10零歲未成年，你可唔可以得到你嘅父母嘅批准，或者有個同意書？你哋係父母係支持你去遊行。其實全個世界全部人最錫你嘅就係父母，佢唔會害你。如果父母都唔贊成你出嚟遊行嘅，咁點解個父母會嗌你唔出嚟遊行？嗱，你唔聽我哋講，或者你唔聽其他人講唔緊要，你聽你自己嘅父母講。咁有好多人就話：喂，咁父母好支持我哋喎。如果父母好支持你嘅，我收聲㗎啦。咁但係你話，喂，啱啱有個媽媽行動有幾千人參加，我想講香港有700幾萬人，男女比例一半一半啦。咁
係咪全個香港都支持自己嘅仔女出嚟遊行咧？咁其實我拍呢啲片咧係冇着數嘅，因為全部都係損害緊我嘅生意。但係即係大丈夫有所為有所不為，即係唔係話因為要做生意揾食就埋沒自己嘅良心。咁如果好多人而家係發呢啲咁嘅騷亂財嘅，即係你見到某啲黃色嘅股價公司就勁升啦，咁啊好多呢啲相關嘅民主派你唔同意人咧就要封殺人哋，又話人哋黃色餐廳好多嘢。不過我今日講嘅嘢咧可能就係太多，亦都太累贅。主要就係想回應呢位啤梨大哥，我同你無仇無怨，我同你無仇無恨。你講嗰啲嘢我唔贊同，我亦都唔會同你打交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講道理講唔贏我，你用拳頭嚟封我把嘴，我係 OK 嘅。你揾下黃國同先生，黃國同係你哋嗰邊人嚟㗎，唔係我㗎。時間地點你選 OK 嗱。不過我成日都喺日本嘅，你喺日本就好啲。不過如果你喺香港嘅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好贊成呢啲嘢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你基本上你咁樣挑釁咧，我都係焗住回應你。當然我希望世界和平啦，但係我希望成個社會和諧啲。今日嗰條例退咗咧，我係非常之開心，因為聽日唔會有人遊行。如果佢條例唔退，聽日有人遊行，如果有人開槍，更加慘。所以我係強烈開心贊成佢呢條例係冇咗，因為點解咧？冇遊行啊嘛。咁啊，但係頭先又聽到好多人講，喂，咁唔掂喎，啲嘢準備好晒，咁聽日都要出嚟搞一次㗎啦咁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你條例退咗都出嚟遊行嘅咧，我覺得就係冇咩意思咯。即係你何必要搞到香港咁亂啫？即係我香港可唔可以和平啲、安定啲啫？嗱，我今日講嘢係咁多，多謝晒。